叫你打咩位啊？係咯，你仲企喺度嘅？唔得，俾過嚟。我哋為咗為咩？為輸啊！贏唔到唔緊要，贏繼續啊！喂，你個仔真係勁咗喎！幾多啲位？幾多啲位？但係點解見佢兩場喎？你明咗？咁點解你要帶多啲解過啦？係咯。落嚟啊！但係因為你走咗上去啊！應該要啊！跟住人哋撩唔到，我波就轉咗嗰度俾人入咗手。正常就係落嚟封咗嘅，但係你就仲喺嗰個位咯。你要明白，經常鬧你唔係因為你真係做得好差，而係你唔知自己做乜。你出到去，你進攻，你喺夢足球咁耐，睇下你有冇打過進攻位置？冇啊！兩邊，所以要諗嗰個波係失利㗎。我哋成場波係冇特別㗎，現場諗住最後1分鐘同人哋搏㗎，但係你一失咗。買爽咗㗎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呢場波，星朗同我落嚟，呢啲咪係 OK 㗎。方法打前，人哋係冇攻㗎嘛，係 OK 㗎，因為唔快。佢哋真係諗方法好用嘅。你哋一下清晰少少得唔得？你鞋帶唔得就綁硬佢。你喺嗰度綁緊鞋帶，個波開你都唔知。3場做，我哋連續3場都係難踢㗎，我想話俾你聽。如果你哋咁樣仲係繼續咁樣攞個風扇，攞把遮，攞喺度，飲下水啊！你邊個位置？Mark 晒埋入去，插前啦 ，Mark， 插前。最有機會嗰啲入唔到我哋，就係我哋自己剪到你企咗喺度，嗰個防守後衞就射啦。一排都冇。因為有人包你啊嘛，仲有留心啲聽，我捉你埋嚟一定有你。過嚟 ，Mark， 唔出嚟進路，有啖水有兩跑，同兩跑。咁樣叫你幫攞3個。阿爸，我呢喺人後面。阿爸叫我轉身，最遠。落嚟。攞住 ，OK， 再預備，得啫。左右俾選擇。我望下先，唔好意思。右邊一路。都係呢度。阿凡，二林你要嗌佢。4場咯呢個。呢場之後。對 B 先啊，對 B。我衰，唔可以咁樣講啊！你即係佢自己接受都有問題。人哋出邊嗰4個咁辛苦，你哋出到去就兩邊，過嚟阿爸，起身啦，繼續啦！翻位得路，對波！右邊。落河啊！出聲！反拳！OK， 唔緊要。有個身形咯，想做啲每個咁遠咁細頭先拖嗰個好靚啊！幫佢，拜拜。攞埋路去到左仔。
守好呢球。二揮啊！二揮啊！阿凡企喺度，阿凡企喺度，落多步入禁區都得。係啦，呢度企定。阿強身體向出邊。阿凡，兩邊你選擇。攞呢個馬。抹咗汗先啦，咁樣。冇帶毛巾㗎。抹咗汗先。哎呀，贏晒！贏咗嗰邊。一打啦！OK， 掹實打咗啲嗌佢。一收嚟！有啊。落嚟防守。有希望出邊，望住。可以，你係咪企喺後邊㗎？你要企咩位啊？係咪要嗌佢入位啊？望到得啦，望到得啦。你去入邊。覺得好唔好啊？係咪學四？我啦，唔係應該我哋嚟一堂。唔該。你哋嚟一堂。應該。去晒遊戲。贏佢。唔冧翻嚟啦！落嚟，翻球跳落嚟。右邊。好嘢！加油啊，希燕！埋唔埋㗎？會唔會埋？好亂啊！陳德威，兩邊。拉開啱係啦，嗌係拉開咗先俾。拉開就嗌好未咯？要俾啊！我尾巴咗㗎。遊戲。希盈。右邊唔好亂出腳，佢哋嗰條遮佢啊嘛。你見到佢哋條火啊？見到佢條落低啲攞個波啊！依啊！幫我拎住呢個位，呢個位。去唔到前啊！咁啊，落低啲啦。遊戲吹唔會吹乾㗎。唔使咁急在。一到擺條濕波啊！咁就好玩。睇反應啦，睇反應咪知啦。係啊，睇反應。乜焗咗嘛？唔緊要，睇人。吞球正講。喂，好啦，我哋過晒嚟啊，過晒嚟。下場波有啲係辛苦㗎，頂埋佢。要俾啊，希如啊，攞住，遊戲。呢張嘢咪嚟㗎？全身，去晒，左邊，玩住，好嘢，再嚟，落嚟啊！頂埋，停低咗啊啲人。以能搞掂佢，咪以能幫佢落，佢都真係上空個網。
行得，落嚟，落嚟，落嚟。希月，有氣奶，入嚟中間，希月。順路出咗，希月落嚟。會有冇冷氣買？我覺得呢個天氣冷氣都未必燒。大得有氣，大得有氣。落嚟希。好嘢，右軒繼續。右軒噴翻中間落嚟。右軒落嚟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順路。